Hello，大家好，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咪睇到咧，後面呢個就係我花園啦。咁依家夏天咧，其實咧我哋花園種咗好多嘅花。咁尤其是咧，我手上面揸住呢個咧叫霧中情人啦 ，Cotinus。咁其實咧有好多唔同嘅品種，不過我哋今次會用呢個咧就係紫色叫 Royal Purple。咁襯咩好咧？就襯黃色係最靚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亦都會用咗呢啲好大嘅向日葵啦。咁我哋有5支咁多嘅，咁咧就我嚟插一個花樽，咁襯上呢個呢啲叫 Agapanthus 啦，白子蓮啦，咁同埋咧一啲黃色嘅百合啦，黃色嘅Asiatic Lilies 啦，咁同埋咧呢啲嘅Sea Holly 啦，呢啲嘅 Eurangium 咧，咁成個作品咧就非常之靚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咧，就開始啦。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哋首先咧揾咗一隻咧，我哋咧比較透明嘅樽啦，或者咧你自己喜歡嘅一隻樽，但係唔好太細隻啊，因為咧我哋呢次做嗰啲花咧，其實支咧都幾大嘅。咁所以咧，我哋咧首先咧就拎起咗我哋呢啲 Royal Purple 先。咁呢啲 Royal Purple 咧，記得嗱，其實佢都幾 sticky 㗎。咁所以咧，記得咧剪嗰時咧，就將佢咧抌翻落個垃圾桶嗰度。就唔好咧周圍劈，咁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容易咧會整污糟噶啦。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加入埋我哋另外一啲嘅葉啦，呢支好大嘅，咁我哋咧將佢咧擺咗入去先。嗱，咁你哋收到嗰啲咧就當然唔會係嚟自我個花園啦，咁但係咧就都係一個嚟自荷蘭嘅，你哋嗰啲就咁，所以咧就會 standard 啲。咁我依家喺花園自己種呢啲咧就有啲長有啲短咁樣啦，不過都係一樣咁靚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咧擺晒落去個樽嗰度先。咁咧你擺咗落去個樽嗰陣時咧，你就會變咗好似依家我咁嘅樣噶啦。嗱，首先咧，凡係插花樽嘅花咧，我哋盡量咧都係擺晒啲葉先。咁啊葉嘅份量咧，其實都唔可以太少，因為咧其實佢要 jam 得住你跟住嘅花。咁記得啦，就係由大到細，由大到細，咁由粗至幼咁樣去做嘅。嗱，咁跟住咧，我執翻啲垃圾先啊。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呢個向日葵啦。嗱，咁向日葵咧，好多人咧都覺得係好難搞嘅花，因為咧佢好似又冇乜葉啦，跟住個花咧又好重啦，都唔知剪長定剪短好。咁所以咧，我哋咧最緊要咧就係將佢咧擺咗喺一啲深色嘅葉，即係一大堆嘅葉，跟住中間咧就再將佢咧擺放入去，將啲向日葵擺放入去。咁你咧就會覺得個向日葵咧就唔會覺得好似無端端自己幾嚿花咁樣喺度獨立存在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向日葵咧最好嘅方法咧，如果你唔想佢老土嘅話咧，就係用一個深色嘅葉咧去襯托起佢。嗱，咁你睇到依家咧出咗嚟大概嘅效果咧就已經係咁樣啦，係咪啊？基本上咧已經係都幾容易就可以襯托到成件事。咁但係咧，我哋一定要認識嗰個做法啊，同埋即係背後有少少嘅理論，同埋嗰個顏色咧點樣去處理咯啊！因為始終呢個花咧都係屬於咧好大嘅一個花，咁所以咧我哋做嗰陣時咧要好注意嗰個花嘅大細啦，同埋嗰個葉咧嘅大細咧，去將佢去處理好成個作品嘅。咁啊，好啦，嗱。咁因為咧，Omakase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咧都係一啲好家居嘅作品啦。咁所以咧，我哋盡量咧就唔會太複雜，有少許技巧啦。咁同埋咧有啲好實用嘅 tips 咧，去同大家分享。嗱，咁你睇到咧，主花咧我已經擺咗落去啦，同埋一個主要嘅葉擺落去。嗱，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擺入呢啲黃色嘅Asiatic Lily 啦。咁我哋咧大概有3支咁多嘅。咁 Asiatic Lily 咧，其實嘅季節啊，係同 Sunflower 一樣嘅。咁一般人咧都唔中意佢嘅，即係會覺得好似好普通咁樣咧。但係其實咧，佢加埋落呢個因為佢係檸檬黃，加入呢個鮮黃咧，咁你咧睇到咧加咗落去咧，佢有一個調和嘅效果啦。咁同埋咧嘅感覺咧係冇咁悶啊，咁同埋咧都襟開嘅，尤其是夏天啦嚇。呢度咧，我哋就可以用3支咁樣，因為咧我哋咧向日葵用咗5支啦嚇。
通常插花我哋都會用單數嘅。咁你睇到咧，因為我哋已經擺咗啲葉喺度啦嘛，咁所以我哋再擺呢啲百合入去嗰時咧，就唔會咧垂咗落去個樽嗰度啦。咁係咪好簡單咧？亦都好靚啦。咁成件作品出咗嚟咧，其實咧個感覺都好大氣嘅，即係我唔係話做大戲嗰啲話，即係好大嘅氣派啦嚇。咁你睇到咧，其實出咗嚟咧就係咁嘅樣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加入我哋嘅呢啲啦 Sea Holly。咁 Sea Holly 咧其實係一個藍色嘅可以乾得嘅花啦。你睇到咧，其實拼埋黃色咧就啱啱好成為咗一個對比顏色啦 ，complementary colour。咁出咗嚟咧，成件事咧就會好有一個夏天啦，好似去咗海灘咁樣樣啦，同埋咧係有一個活潑啦，同埋好似夏天一樣咁有 energy 嘅一個作品啦。咁咧成件事咧開心㗎，同埋咧唔係悶㗎，同埋亦都唔老土嘅。因為咧我哋用呢啲花咧，你睇落去咧好似好尋常咁樣啦，但係其實咧襯得啱顏色嘅話咧，就一啲咧都唔會覺得佢係老土嘅。嗱，睇唔睇到咧？咁我哋咧就已經差唔多完成啦喎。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亦都要加入我哋呢啲好靚嘅白紙蓮 Agapanthus。咁咧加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咧喺呢啲位置咧，將佢咧飛出嚟咁樣加，飛出嚟咁樣加，係咪啦？飛出嚟咁樣加，咁咧成件事咧就有啲動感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加嗰陣時咧，最好咧就唔好話紅綠燈咁樣平均咁樣飛出嚟喎。最好咧有兩支係靠得密啲嘅，即係好似我依家咁樣啦，兩支靠得密啲，跟住一支咧就疏少少，可能向後啦。我哋呢個情況嘅話，咁樣咧插咗落去咧，你就會睇到咧成個花咧係咪啊？好有夏天嘅氣氛，同埋因為咧用 complementary colour 嘅關係咧，成件事咧都好有一個夏天啦，同埋咧活潑嘅一個氣氛嘅。咁其實最好就係點樣咧？可能即係擺出花園啦。咁又或者如果冇花園嘅話咧，就可以咧擺餐台啊咁樣咧，其實咧都可以咧將個 sunshine 咧帶入屋企嘅。咁希望咧大家中意今次呢個作品啦。